過咗60歲以上嘅香港人咧，其實有70%人咧就都有唔同程度嘅牙周病。自己刷牙刷得好咧，咁其實咧我哋個牙齒咧係可以一路咧就好好咁保養嘅。咁刷嗰陣時咧，我哋將下邊嗰排牙咧褪前少少咁多，係啦。咁然後跟住咧就咁樣上下刷，一路刷嗰陣時咧，只要隻手指擰少少咁多，你就可以刷落去嗰啲咧凹咗入去嘅地方。可以加多個動作，就將嗰把牙刷咧撬開少少。嗱，個動作比較怪少少嘅，但係你咁樣刷法咧，你就會感覺到嗰啲毛毛咧係刷咗入牙罅裏邊嘅地方。唔知大家又知唔知口腔健康其實同我哋身體嘅健康息息相關嘅呢？因為有研究報告指出，口腔嘅細菌其實除咗會引起牙周病同埋牙齦炎之外，亦都會引起其他身體疾病，例如肺炎、心血管疾病，甚至失智等等。所以我哋今日邀請到牙醫廖偉明醫生同我哋嚟講解一下牙齒健康嘅。我想問下咧，香港係咪都好多人有牙周病啊？係啊，咁咧就根據我哋一個即係10年前嘅口腔健康嘅調查指出咧，咁其實咧過咗60歲以上嘅香港人咧，其實有70%人咧就都有唔同程度嘅牙周病。咁所以牙周病呢個問題咧係大家不容忽視嘅。流牙血其實係咪代表我哋牙齒健康出現咗警號啊？其實係嘅，因為咧流牙血咧係呢個咧牙周病咧最早一個先兆嚟嘅，有幾個方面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你有好大力刷牙嘅，或者用啲好硬毛嘅牙刷刷牙刷傷啲牙肉嘅話咧，咁佢當然會流牙血啦。咁但係最常見嘅原因咧，都係因為咧就牙肉發炎。咁牙肉發炎咧就會導致咧嗰個牙肉紅腫啦。咁紅腫嘅牙肉咧，佢哋嘅微絲血管就擴張咗。咁呢啲擴張咗嘅微絲血管，如果譬如你當你遇到外力嗰陣時咧，咁佢哋爆裂咗嗰陣時咧，咪會導致呢個流牙血嘅情況出現咯。咁有冇話我流牙血去到咩程度，我就一定要去睇醫生咧？嗱，如果譬如你只係好偶然，即係刷牙嗰陣時咧就有牙血流嘅話咧，可以即係觀察住先啦。但係咧，如果你發覺咧就係只要掂一掂佢咧，佢都會流牙血嘅，或者嚟講咧，你刷牙照鏡嗰陣時咧，見到其實嗰啲牙肉嚟講咧，已經有一啲即係紅腫嘅情況出現啊，或者浮腫嘅情況出現咧，咁其實呢啲咧都係咧牙周病嘅即係先兆嚟嘅。咁所以呢啲情況嚟講咧，其實大家咧就都需要咧揾牙科醫生咧去跟進嘅情況咯。咁如果我哋唔理呢一啲流牙血嘅問題，我哋最嚴重會產生咗咩問題？嗱，咁呢個咧我就攞個牙帽咧就俾大家解釋俾大家知啦，咁樣嚇。最開始嗰陣時咧，牙肉嘅形成嚟講咧，就只係咧喺個牙齒表面度咧就有一啲黃色即係鞋鞋地嘅牙石啦咁樣。咁呢啲就一般人咧就好多時個口腔裏邊咧就都有出現㗎啦。咁但係咧，如果時間耐咗，唔理佢嘅話咧，咁咧呢啲咁嘅牙石嚟講咧，個鈣化個幅度咧就會越嚟越犀利啦。咁當佢鈣化得犀利嗰陣時咧，佢個表面咧又非常之唔乾淨咯喎，咁啊更加好多污糟嘢咧就藏咗喺度啦。咁就會變成一啲咧就硬化咗，就一啲好堅固嘅牙石。咁同埋呢啲牙石表面因為咧就藏污納垢啦，咁就令到牙肉周圍嘅地方咧就會有一個紅腫嘅情況出現啦。咁你見咧呢個牙帽上邊咧嗰啲牙肉嚟講咧冚唪唥咧都浮起晒，腫咗出嚟咁樣。咁當然啦，即係譬如如果個牙肉發炎唔係好犀利嘅，咁佢個紅腫嘅速度咧、幅度咧就會比較少啲。咁但係如果譬如佢個發炎係犀利咧，你會見到個牙肉咧，直情咧就好似浮下，就唔係黐個牙面黐得好實咁樣咯嚇。我好奇咁樣問下，我見佢如果黐得唔係好實啦，腫到咁樣，佢咪會甩啊？係啊，如果你唔理佢嘅話咧，咁咧時間耐咗咧，嗰個牙骨嘅收縮嘅情況犀利咧，咁佢就會甩啦。嗱，我就做一個比喻俾大家。咁嗱，譬如我當呢一個係我個牙齒啦。咁呢個咧係我一個牙腳啦，譬如有咁嘅牙肉啊、牙骨咧包實我個牙齒嘅話咧，我個牙齒就好穩陣下。咁但係如果譬如當啲牙石一路積聚，個牙周病一路增加嗰陣時咧，係啦，咁咧我個牙床骨咧就會收縮，啲牙肉就會收縮。咁嗰隻牙嚟講咧，個支撐咧就會少啦。咁如果譬如當嗰個支撐少到個地步咧，我啲牙咪會鬆咯。咁你再唔理佢嘅話咧，咁嗰隻牙咧就會甩咗出嚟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點解我哋咧就對啲病人，如果譬如有牙血流嘅咧，我哋會咁緊張就話你一定要即係俾牙科醫生 check 睇下係咪有牙周病。如果要有牙周病嘅咧，要早啲咧就治理好佢啦。咁我哋日常咧護理我哋牙齒，我哋應該可以點樣去揀啲牙刷去幫我哋清潔我哋嘅口腔咧？你會留意到咧，即係而家嗰啲牙刷咧，佢好多時嚟講咧，佢嗰啲毛咧就都會係比較咧尖，同埋呢啲毛身咧係比較軟熟一啲嘅。咁啊，大家好似譬如見到呢啲咁樣咧，佢啲毛咧係好尖。咁呢啲毛嘅好處，佢尖同埋軟熟咧，佢可以清理到呢啲比較咧深入嘅罅隙嘅地方，咁就幫助咧就將口腔裏邊咧即係譬如積聚咗個垢膜咧就清除咁樣嚇。咁同埋就算即使你刷得大力嘅，我就寧願你把牙刷蝕咗。
就好過你啲牙腳啊或者牙肉咧就收縮或者蝕咗咯咁樣嚇。咁我見呢兩支牙刷咧，呢支係細隻啲啦，呢隻大隻啲。咁有冇話我哋其實成人係兩隻都用得，定係淨係要一定要用大隻？其實嚟講咧，我自己個 recommendation 咧，如果情況許可嘅話咧，大家咧就用啲越細把嘅牙刷咧就越理想，因為就唔好貪方便咧，就用把大把牙刷。我諗住咧刷幾下咧，我就所有牙齒咧就都即係覆蓋晒。咁因為你把牙刷越細嘅話咧，咁其實咧你要刷得越仔細咯。咁所以你越仔細咁刷咧，咁佢清理起上嚟咧，其實個效果會比較理想咯。咁同埋細把牙刷咧，有啲窿窿罅罅地方啦，好似譬如咧我哋口腔裏邊咧最後咧嗰啲智慧牙嘅地方咧，都會容易咧就去得到，可以清理得到咁樣嘅。咁有冇話我點樣刷牙可以減少呢個流牙血嘅情況？咁好多時咧就即係醫生啊都會教你咧嗰啲牙嚟講咧就咁樣咧就即係上下刷，咁然後側邊嗰度咧咁就咁樣打圈刷啦，咁然後45度角咁啊斜斜地捽落嗰啲牙肉嘅地方。咁但係咧我哋要留意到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啲牙齒係齊整同埋嚟講咧係平滑嘅，即係生得齊嘅話咧，咁樣呢個刷嘅方法咧當然就最理想啦。咁但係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留意到咧，我哋嘅牙齒咧其實未必好似啲牙膏廣告或者嗰啲model 咧咁齊整嘅。咁所以另一個咧刷乾淨啲牙齒嘅方法咧，大家咧可以試一試。咁就係都係上下刷，不過嚟講咧，我哋揸牙刷嗰陣時個動作嚟講咧就改少少啦，就係將把牙刷咧就垂直咗。咁刷嗰陣時咧，我哋將下邊嗰棚牙咧褪前少少咁多，係啦。咁然後跟住咧就咁樣上下刷。咁你見到咧，尤其是嗰啲牙罅疏嗰啲人咧，佢發覺咧嗰個牙齒嗰個高度咧，其實嚟講咧係多過嗰個闊度嘅。咁所以咧，你除咗係平時刷牙方法之外咧，你加埋呢個動作，咁你擺把牙刷喺前邊嘅地方，你咁樣上下刷，一路刷嗰陣時咧，只要隻手指擰少少咁多，你就可以刷落去嗰啲咧凹咗入去嘅地方，你咁樣刷，一路刷，咁嗰把牙刷咧一路動啦，動到去冇得動嘅地方之後咧，你跟住先轉翻做打圈圈刷。一路刷嗰陣時咧，嗰啲牙咧左右喐下，左右喐下咁樣咧，咁去迎合嗰把牙刷，咁大家互相配合咧，牙刷又喐，你個口又喐，咁然後跟住咧就等嗰個牙刷毛咧接觸到咧唔同嘅表面。咁呢啲咧，尤其是適合嗰啲咧，就係啲牙齒唔係好齊整，或者嗰啲牙罅咧比較疏咧，嗰啲朋友用嘅。我哋好多時咧就係刷咗呢個邊呢個地方，但係咧內側嘅地方咧就忽略咗，咁所以到時咧可以加多個動作，就將嗰把牙刷咧撬開少少，嗱個動作比較怪少少嘅，但係你咁樣刷法咧，你就會感覺到嗰啲毛毛咧係刷咗入牙罅裏邊嘅地方，咁樣咧你咁樣捽下佢，咁咧你就可以將嗰啲污糟嘢咧就清理得好啲啦。咁又係咧就即係前前後後啦，咁樣嚟刷去門牙之後咧，就走過去咧另外一邊咧個地方咁樣刷。咁如果譬如喺個口裏邊嗰度咧，咁其實個動作就會點樣咧？嗱，會係怪少少嘅喎，但係咧到時咧我當呢個前面我呢塊鏡啦，咁你睇住嗰塊鏡。跟住你臥高個頭少少，你將嗰把牙刷咁樣擺法，你然後咁樣喺上面咁樣刷牙打咁樣刷，咁然後呢邊咧又上面又咁樣刷法嘅話咧，咁其實咧清落去咧，頭先我講咧呢啲牙罅咧嗰個效果咧係會比較好啲咯咁樣嚇。咁所以大家記住啦，即係無論夜晚黑幾眼瞓幾攰，咁咧你都嘥多咧1-2分鐘時間就刷乾淨下邊嘅地方啦，內側嘅地方同埋上邊內側嘅地方。醫生，你啱啱講咗普通牙刷，我哋應該點樣刷？咁電動牙刷咧，我哋有冇一啲小技巧都可以分享俾觀眾？嗱，咁咧就好多人咧就即係睇見嗰啲即係電動牙刷嘅廣告啦，咁就見到嗰個即係賣廣告嘅人咧就拎住把牙刷唔喐嘅咁樣嚇，咁就乾淨或者咁整咧咁樣，咁就好快乾淨。但係其實唔係嘅，因為咧我哋記住咧，我哋個牙齒表面咧就唔係平滑，唔係咧好似咧打麻雀裏邊嗰隻白板咁樣嘅，即係佢係咧有啲粒粒突突啦，有大有細嘅。咁所以咧我哋嗰把電動牙刷咧揸嗰陣時咧，其實嚟講咧就都係要有啲技巧，就唔好話咁樣拳頭揸，因為拳頭揸咧你嗰個接觸就會冇咁好，即係個感覺會唔好，都係輕輕手4隻手指咁樣黏住。咁刷嗰陣時嚟講咧，你都要咧好似咁樣頭先咁樣啦，要兩邊喐下佢，即係譬如上下咁樣咧，兩邊喐下佢，兩邊喐下佢，佢嗰啲毛毛咧就先至可以去到嗰啲罅罅嗰啲地方咁樣嘅。咁如果譬如你淨係咁樣扼實佢嘅話咧，嗱。有得佢自己喐嘅話咧，有兩個情況一係會出現，咁咧係會刷到啲牙，咁但係你啲牙肉嚟講咧個損耗咧就會大好多啦，因為佢扼實佢啊咁樣啊，咁佢咪冇地方走咯咁樣，咁所以有啲人咧就覺得咧，即係點解我用完啲電動牙刷啲牙肉好似有陣時會好似損咗或者唔舒服嘅咧？就因為你扼得太實，係啦，佢刷到入啲罅，但係嚟講咧就損耗咗啲牙肉咯，跟住嚟喐，咁咧就係好似手動牙刷，不過咧只係個幅度冇咁大，或者個頻率冇咁高咁樣咯，咁所以大家千祈咧就唔好話諗住咧就好似賣廣告嗰啲咁樣擺住把牙刷唔喐咁就
搞掂啦，佢就會自己喐。咁所以咧，就算無論佢嗰個聲波又好、超聲波又好，或者係嗰啲咩震盪咧，1分鐘幾多萬轉都好，如果佢唔能夠接觸個牙面咧，佢係唔可以咧，即係隔空咧將啲污糟嘢咧清走咗咁樣嘅。我哋有冇話輕微嘅流牙血可以點樣去處理咧？市面上咧有一啲咧就牙肉護理牙膏，咁佢哋咧裏邊有一啲成分嚟講咧，就可以咧幫助咧減低嗰個流牙血嘅情況，咁就可以咧用下都有幫助嘅。但係嚟講咧，當然啦，就一定係即係只係一個舒緩嘅性質，咁就唔可以話咧我用咗牙膏好似冇乜牙血流啦，咁我跟住咧就即係唔揾牙科醫生睇咯。如果譬如即係醫生見到佢即係啲牙周病係比較明顯啲，或者係容易流牙血嘅話咧，就會建議佢用一啲咧所謂有藥性嘅牙膏咧，就幫助佢喺短時間之內咧將嗰個牙周病控制咁樣嘅。咁市面上咧呢啲牙膏咧有得買嘅。咁另外一種咧就係一啲叫所謂叫高氟素牙膏。咁嗱，高氟素牙膏咧佢個特別嘅地方喺邊度咧？咁一般我哋用嘅成人牙膏咧，咁嗰個氟化物個含量咧，大概嚟講咧就係1500個 part per million， 即係話咧每100萬份裏邊咧就有1500份。咁但係高氟素牙膏咧佢就有5000份。咁呢啲高氟素牙膏咧就適宜俾啲咩人咧？就係話如果嗰啲人咧蛀牙相對嚟講係比較高嘅，同埋嚟講咧就係佢啲牙齒咧係好敏感嘅話咧，咁呢啲高氟素牙膏嚟講咧，其實對佢哋咧就都有幫助。咁尤其是有一啲咧，如果譬如腸胃唔係咁好，經常有胃酸倒流嘅話咧，咁呢啲高氟素牙膏咧就可以有效咧就控制咧嗰啲咁嘅酸蝕嘅情況咁樣嘅。咁有啲人會覺得咧，可能係年紀大先有牙周病，或者年紀大先會牙肉收縮。其實呢個情況係咪真嘅咧？嗱，年紀大的而且確咧係一個因素咧，就係即係增加咗牙周病嗰個風險。咁因為咧隨住年紀嘅增加啦，咁我哋牙肉啊，亦都好似啲皮膚咁樣咧，佢會有一啲即係所謂收縮嘅情況出現。但係如果譬如只要咧嗰啲牙齒護理係做得好，譬如定期有揾牙科醫生就即係檢查牙齒啦、洗牙啦，咁而自己刷牙又刷得好咧，咁其實咧我哋個牙齒咧係可以一路咧就好好咁保養嘅。咁所以咧就你話年紀大一定係會甩牙，或者譬如年紀越大咧甩嘅牙係咪一定會越多咧？呢個就唔係一個必然嘅問題，只係咧時間耐咗又冇打理，即導致出現嘅問題啫。咁有冇啲人係真係由細到大都管理得好牙齒，咁佢就冇甩牙嘅？有㗎，我哋都見過好多咧，即係譬如佢啲牙齒係打理得好好，咁所以咧，即使嚟講咧，佢差唔多去到成咧90歲咧，佢啲牙齒冚唪唥都係佢自己啲牙齒，都冇乜話咧甩過嘅。咁當然咧，佢有啲牙咧可能係用得耐崩咗，佢要做翻牙套啊，或者嚟講咧要補牙咁樣。咁但係冚唪唥咧都係自己健康嘅牙齒嚟嘅。咁今日真係多謝廖醫生咧，同我哋分享咗咁多牙齒健康嘅知識啦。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話咧，記得 share 俾你啲朋友啊，同埋訂閱我哋健康嗎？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